Hello，大家好，又係我 Anson 啦。今日我準備同大家介紹嘅呢，就係呢個布魯可 Blockies 嘅傳奇版假面騎士兇我嘅究極形態。好啦，咁我哋首先嚟講一講 Blockies 布魯可呢個品牌先啦。咁呢個品牌呢，都係嚟自國內嘅，咁但係最近呢都勁 hit 啦。我相信大家行好多玩具鋪啊、模型鋪呢，都會見到好多布魯可 Blockies 嘅一啲嘅盲盒之類嘅玩具啦。咁啊，亦都會見過有一啲嘅變形金剛嘅模型啦。咁啊，可想而知咧，佢呢一排近年啦，佢都立咗幾多大 IP 嘅版權嘅。咁以我所見，除咗變形金剛啦，有 Ultraman 啦，亦都有 Marvel 啦，甚至乎火影啊、星球大戰都有。咁啊，可想而知咧，呢個品牌咧係非常之積極嘅。咁其實我自己咧都曾經嘗試過想去買下啲佢嘅商品啦。咁但係我自己接觸咧就非常之少，變形金剛嗰啲我都冇買過。其實盲盒我想抽嘅，但係咧我又驚自己開多條拉。譬如好似蒙面超人嘅盲盒啦，我仲未搞得清楚呢個群星版同埋星光版係嘛，有咩分別？定係兩樣嘢嚟嘅咧？如果清楚嘅觀眾咧都可以留言話聲俾我聽。咁至於模型方面咧，我自己其實就只係有一隻星球大戰嘅黑武士啦，不過我冇拍片啊，我砌好咗之後就直接拎咗返公司擺喺我枱頭嗰度。好啦，我哋唔好講其他嘢住啦，我哋先睇睇呢一盒模型嘅盒面先。咁啊，首先咧左上角我哋依然見到佢布魯可 Blockies 嘅 logo 啦。咁右上角咧就見到呢個假面騎士。咁然之後咧，我哋睇到個 box art 咧，咁就非常之靚啦。咁呢個唔係畫出嚟嘅，佢直頭都係翻嗰個模型嘅本體嚟嘅。我哋會見到佢有嗰啲模型關節啦。咁但係咧，佢係身處呢一個火海之中啊，咪非常之有氣勢。同埋咧，其實咧呢一盒嘢咧係絕對唔細嘅，因為點解咧？我哋攞部手機去對比一下啦，咁你會見到個 size 其實係幾誇張。好啦，咁我哋繼續睇埋其他嘅部分啦。咁我哋會見到咧，佢有呢一個正版嘅授權啦。咁亦都見到啦，呢一個傳奇版假面騎士嚇，假面騎士兇我究極形態。但係咧，我哋見到佢呢度有個 light 字嘅喎。哇！呢盒已經夠大盒㗎啦，仲 light 啲乜嘢咧？咁因為其實嗱，我估計嚇。其實佢2月咧仲有3件武器會出嘅，一個 set 淨係3件武器，咁就40幾蚊人民幣啦。咁我懷疑佢唔知佢今次 Light 就淨係估價啦，佢唔知會唔會遲啲有一盒算係 box set 係連埋嗰3把武器喺入邊。咁啊呢個遲啲先算啦，因為嗰個武器都要2月先出。好啦，咁另一方面我哋亦都見到啦。咁就係唔需要油嘅，唔需要膠水，亦都唔需要剪鉗，咁就非常之方便啊！好啦，咁盒嘅側面呢，我哋就見到佢呢一個模型砌咗出嚟係點樣啦。咁會見到呢，有一個火嘅 effect parts 俾你圈喺隻手嗰度啦。咁啊手嘅造型亦都唔少嘅。咁呢度呢，亦都影咗俾你睇佢入邊嗰個骨架系統啦。布魯可嘅模型呢，就成日就話有一個叫做骨肉皮嘅系統。咁啊骨咧就永遠都係嗰副骨架㗎啦，即係你無論係砌邊一款都好啦，佢入邊嘅骨架都係呢一個造型嚟嘅。咁至於肉咧，佢係點樣去解構咧？咁佢純粹就係話精密嘅結構啦，零件拼裝接口更加標準，咁就為之肉啦。咁至於皮嗰方面啦，咁就話精細拆解呢個角色外觀設定啊，完美咁樣去實現呢一個分析啊。咁啊呢度亦都見到一個大頭啦，非常之靚仔。盒嘅背後咧，哇不得了啦！佢擺出嚟嗰啲姿勢咧，我覺得好鬼死靚。咁啊，呢度亦都見到佢用咗呢個 effect parts 啦。咁啊，同樣見到你有呢個黑眼嘅形態啦。咁就底部亦都有一啲嘅介紹啦。咁至於個盒頂呢一幅相咧，我非常之中意啊，係呢個 Rider Kick 嚟嘅。好啦，咁呢個盒咧，我哋就介紹完成啦。我哋係時候睇睇入邊有啲乜嘢啦。好啦，開咗盒之後咧，見佢嘅 parts 都唔少嘅喎。咁我哋睇下有啲乜嘢啦。咁首先咧就有地台一個啦，呢個非常之好啊，有埋地台啊。咁然之後咧，我哋細包件咧，咁就同佢哋一貫嘅布魯可嘅模型一樣啦。咁就有一堆嘅關節同埋接駁件喺度。咁有一啲金色嘅細件啦，金色同黑色嘅細件啦。咁呢度有一包咧，就會見到咧係嗰啲嘅手嘅造型，咁就唔使你自己喺框度剪落嚟嘅。咁有呢個火嘅 effect parts 啦，軟膠嚟嘅，咁要穿上去手度咧，應該非常之容易啦。咁至於呢一件咧，就好明顯係呢個腰帶嗰個殼啊。咁你見到咧，佢啲銀色都油埋俾你噶啦。
咁然之後另外有一件嘅透明件啦，咁我哋可以見到有呢個紅色眼同埋黑色眼啦。咁然之後咧會見到呢啲嘅金色件咧，同埋你會見到嗱手腕同埋腳眼位嗰個金色件咧，佢嗰個黑色咧都油好晒俾你，非常之貼心。咁啊，其餘咧就係個身體嘅各部分啦，所有嗰啲黑色件啦，最後咧就係全塊嘅金色啦。咁以我自己所見啦，佢嗰個金色咧係偏紅嘅，有少少似類似嗰啲係咪叫玫瑰金啊？咁我而家咧手頭上咧其實有一隻陰公啊，真係嗰時 SHF 黑色嗰隻股價咧，我係砌咗一半之後就廢案咗喺度。咁啊，正好我嚟對比一下啦。咁你會見到個金色咧，其實係偏紅咗好多噶。咁呢個睇下最後砌出嚟個效果係點啦。呢個我見到有啲傷心，因為你會見到咧，其實係完全一堆咁樣廢咗喺度，慘啊，打磨晒。好啦，其他嘢唔好講住。咁跟住咧，我哋仲會見到咧，喂，有張書籤仔嘅噃。呢張書籤仔幾靚㗎，有晒鍍晒幻彩啊，雷射啊，係嘛？咁最後當然唔少得呢個說明書啦。咁就都大大本嘅，非常之清楚。咁我哋睇翻頭先啦，對比翻咧，其實你會見到咧，佢同呢個Bandai 嘅 Figuarts Standard 嗰個比例咧，係都爭好遠㗎。你會見到係大嚿啲嘅，所以咧我哋陣間都會做一個比較嘅。好啦，咁所有基本嘢介紹晒啦，咁我哋事不宜遲，我哋係時候砌起佢啦。好啦，咁我大概砌咗2個鐘到啦，咁就砌完啦。咁而家咧，我哋見到呢度咧就人才仔仔啦。咁後面嗰幾個咧就唔使理佢㗎，我哋睇翻前面呢幾個先。咁呢個咧就係今日我哋嘅主角啦。咁隔離嗰2位係做乜嘢嘅咧？咁啊對比翻個 size 俾大家睇。咁大家咧就唔好諗住呢件模型砌出嚟咧，就會同呢個 SHF 啦，同埋呢個 Bandai 嘅 Figuarts Standard 會係差唔多玩法。原來唔係嘅，原來佢係高一截嘅。咁譬如呢一個咧，就係真骨雕嘅幪面超人 Black 啦，你會見到咧係去到佢心口嘅啫，其實。咁就算呢個嘅 Figuarts Standard 高啲啲啦，咁大家都睇到個分別啦，其實都仲差成個頭啊。咁所以咧，基本上係唔可以擺埋一齊玩噶啦。咁但係相對嚟講咧，呢一位個氣勢咧就型好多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睇下可動方面咯喎。咁我哋首先由個頭開始睇起先啦。咁基本上360度擰係冇問題嘅。咁樂高咧唔算太多嘅啫，因為佢個後頸咧會俾條領頂住咗嘅。咁但係咧，基本上耷低頭咧係耷得幾好嘅。咁同埋本身條頸呢度亦都有個關節啦，咁所以咧可以稍為有少少中前嘅。咁啊，呢個設計非常之唔錯。咁跟住到手方面啦，咁個膊頭呢一個盔甲咧，本身都有一個關節，你可以咁樣屈佢落嚟。咁當然基本嘅360度擰係冇問題啦。咁亦都可以做到一個嘅平舉。咁亦都因為嗰個盔甲有關節嘅關係啦，咁所以咧係唔會點樣干涉到嘅。然之後個上臂亦都可以360度轉啦。跟住到呢一個手踭位咧，係可以多過90度少少，咁但係咧係會有少少俾個裝甲呢個位頂住咗嘅。咁同樣呢一度亦都有一個拉出式嘅關節啦，唔算好多嘅，但係都做到。然之後就到呢個腰同埋腹嘅關節啦。咁基本上咧呢個位就可以咁樣向前屈少少，向後屈咧就多啲嘅。大家咁樣可以見到啦，屈前就得咁多，但係向後屈就多啲。但係有一個特別之處係乜嘢咧？呢一條腰係可以褪高再褪高，你睇可以變到幾長。咁啊，當然咁樣睇有啲古怪啦。咁但係當你要擺姿勢嗰陣時咧，就唔同咁講法啦。
咁你可以隨住自己嘅需要，咁就可以擺啲比較複雜少少嘅姿勢啦。咁然之後咧，你掰翻落去又得。咁跟住腳方面啦，咁基本上又係啦，大髀位可以左右擰，咁但係唔算多嘅，因為盔甲會有干涉。然之後膝頭哥，因為二段關節嘅關係啦，可以屈得比較後少少。咁亦都因為肌肉同盔甲頂住啦，咁所以就未至於可以接埋，咁但係都夠㗎啦，我覺得。然之後到呢一個腳眼位置，可以屈前屈上。亦都可以做一個嘅貼地，咁亦都可以左右擰啦。而腳趾位咧，亦都可以咁樣向上屈嘅。大家見到咧，腳板底嗰啲刻畫亦都非常之清楚。咁同樣啦，為咗方便擺姿勢啦，咁大髀入邊個關節咧，亦都可以稍為向下拉少少嘅。咁變咗你隻腳咧，又可以踢多啲。細節方面，我哋可以見到啦，咁好似佢額頭呢一盞黑色燈咁樣啦，佢本身已經係油咗俾你噶啦。咁同埋咧，佢隻眼咧，其實亦都已經做咗一個應該類似係銀色底喺嗰個紅色透明件下面，所以你會見到佢個複眼嘅質感咧，個感覺係非常之好啊。咁同埋咧，佢嗰啲分件非常之仔細啦，佢嗰啲金色同埋黑色咧，完全係分晒件嘅，好似就算去到呢一個咁細個嘅菱形啦。甚至乎去到呢一粒咁細粒嘅咧，其實佢都係一件獨立分件嚟嘅。咁至於腰帶方面，其實我自己都幾滿意啦。好似佢呢啲金色同埋銀色邊咧，已經係油好晒俾你噶啦。咁我純粹咧咁就追求翻少少完美啦，咁就自己滲翻少少黑線喺上面，咁就突顯翻個立體感。咁其實就算唔滲都好啦，咁已經非常之 OK 噶啦。而個腰帶中間亦都用咗一件嘅透明件去冚住一件金色件啦，咁咪有翻一個立體感喺度。咁而呢一啲亦都見到啦，佢係預先上咗色。就算呢一塊都好啦，你 Bandai 嗰啲嘅 Figure Standard 咧嘅骨架咧，佢一係就貼紙，一係要你自己油，但係佢呢個咧已經油埋俾你。隻腳呢個位亦都係預上色好咗噶啦。而配件方面咧，我第一個介紹嘅咧就係佢呢一件火焰嘅特效件啊。咁佢就好方便嘅啫，因為佢係軟膠嚟嘅。咁你套上隻手嗰度咧，你就唔怕會刮花啊各樣啦。咁你好簡單揾啱個位套上去嘅時候咧，咁其實個效果就已經出咗嚟㗎啦。而配件中其中一樣精髓，當然唔少得嘅就係呢一對黑色嘅眼睛啦。咁換咗上去之後咧，個效果都幾唔錯嘅。你見到佢咧都略為有少少透明，但係我感覺上佢好似如果再黑啲咧，嗰個感覺會再正啲。我見到佢個頭入邊咧係有一個空間喺度，疑似係可以裝燈嘅。咁我懷疑佢遲啲可能會出翻呢一個着燈嘅配件啦，或者呢個 box set 完全版嘅模型入邊可能會跟埋都唔出奇。咁另外重要嘅配件就當然有唔同嘅手型啦。咁基本嘅揸拳頭呢啲一定唔少得噶啦，仲有一對嘅平手啦，仲有 Kuga 嘅例牌動作就係一個比例嘅手。亦都有其他啲手指嘅角度比較微妙嘅手型嘅，咁大家咧可以因應你嘅需求擺出唔同嘅姿勢啦。咁另外咧，亦都想介紹一下佢附贈嘅地台啦。除咗黑武士之外，我未砌過其他 Blockies 嘅模型啦。咁黑武士就本身冇呢一個地台嘅。咁因為咧，我自己覺得呢個地台就係咧，咁佢同樣都係要你自己砌嘅。不過咧，佢呢啲係有少少咔咔咔，好實淨嘅。同埋咧，佢呢一個夾咧就唔同 Bandai 嗰啲就咁入榫兩個夾埋，佢呢兩個咧係少少硬性嘅軟膠嚟，係咪應該咁講咧？係類似啦。你會見到咧，佢係採用一個好似橡膠嘅回彈式咁樣樣，你會見到呢個位，咁變咗感覺上咧，佢會夾得比較實，同埋佢嗰啲質地咧就冇咁傷件模型。咁另外比較貼心嘅就係咧，你會見到呢度咧兩邊有一排榫位，咁就係點樣咧？俾你將唔用嘅手型咧，就全部暫時寄居喺呢一度，掹走啲貓毛先。擺唔晒嘅其實，但係都已經擺到3對啦。咁其實已經非常之好啦，我覺得。如此類推啦。咁呢樣嘢我覺得幾貼心嘅。好啦，咁睇完剛才嘅介紹，大家有冇心動嘅感覺呢？咁
咁我先講下我自己嘅感受啦。其實砌嘅過程我覺得幾得意，因為佢有啲位咧，其實分件個 concept 同 Bandai 都幾唔同。我唔係好識形容，但係總之你就會砌落就會覺得你話呢啲位你咁都得嘅咁樣樣。譬如佢可以分件分顏色分到好細粒咁樣啦，有時 Bandai 去到細粒嗰啲咧，佢整張三角形嘅貼紙你貼落去算啦，咁樣嗰隻噶嘛。但係佢真係分埋俾你塞落去嗰個窿嗰度，呢一樣嘢咧係幾拍手掌嘅。同埋佢某啲位嗰個預想式嘅細緻度啦，係有少少出乎我意料之外。即係譬如我哋好多時砌模型都會嗰啲複眼位咧，都會可能佢透明紅色，我喺下面有一層銀色上去，咁啊令佢隻眼有啲反光啊。但係你又估佢唔到，佢真係喺嗰件透明件度，佢同你油咗一陣銀底喺後面，所以基本上你砌落咧隻眼已經係非常之靚㗎啦。同埋好似條腰嗰個伸縮關節咁樣啦，我呢下我真係諗佢唔到嘅。雖然拉長咗嗰時候好奇怪，但係擺姿勢嘅時候又好似覺得就係爭嗰少少咧就順手啲㗎啦。咁同埋嗰堆手背甲嗰方面啦，佢嗰啲上色嗰個細緻係非常之好，同埋佢入邊都有成差唔多10塊好似，咁佢10塊都油足晒俾你，完全唔需要你黐貼紙，呢一樣係加晒分。因為我砌 Figure Eye Standard 嘅時候咧，黐貼紙你又覺得唔靚，但係油落去咧真係好痛苦。你大家都會睇翻我以前啲片咧，都會見過我油過2隻骨架，其實佢個手甲位係真係非常之痛苦啊！好似我自己呢一隻嘅話，純粹喺淘寶嗰度直接喺官方買落嚟啦，149蚊人仔，但係佢好多細緻位已經做埋俾你，又幫你油埋，完全唔需要黐貼紙。基本上我都冇乜大投訴㗎啦。其實係除咗我覺得隻金色可能紅咗少少之外，同埋大家見到啦，大隻咁擺喺度，其實仲想點呢？咁另外佢官方亦都公布咗啦，佢2月嘅話咧係會出埋其餘嗰3個形態嘅武器。仲要係Ultimate版，咁聽講咧呢3件武器原本喺劇集入邊咧係一個廢案嚟嘅，咁但係佢都照出埋，咁所以咧我都幾期待。咁嗰3件武器咧夾埋就好似唔知42定49蚊人民幣嘅啫。咁啊，另外睇下佢遲啲會唔會出埋嗰個眼發光嗰個裝置啦，咁啊慢慢再睇落去啦。咁 OK 啦，咁整體嚟講呢一隻咧149非常之抵玩，咁啊睇下大家點諗啦。好啦，咁今日呢個布魯可傳奇版假面騎士兇我嘅究極形態介紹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如果大家中意影片，歡迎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撳埋隔離個灰色鐘仔，咁下次有新片咧，大家就即刻知啦。我約實大家下次再有新嘢玩，再拍片同大家分享。我哋下一條片再見，拜拜。